Hello，歡迎收睇若一置業頻道，我係嘉嘉。今期影片呢就嚟到咗華僑城湖岸喎。咁有街坊了解過，亦都知道華僑城湖岸係有3個公園圍繞住嘅，鴛鴦湖公園啦、長利沙灘公園啦，仲有濕地公園啊。咁其實雖然華僑城湖岸周邊嘅配套呢就係靜咗少少，的確係冇保利嗰邊咁方便嘅，但係喺3個公園嘅圍繞之下生活嘅話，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同埋休閒嘅喎。咁我哋今日嚟到呢個屋苑呢，就係收到一位業主嘅委託，新收咗一套170方嘅4房雙主套南北對流嘅戶型啊！咁仲要係專梯專戶嘅喎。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再睇睇呢個單位。我哋而家上到咗單位啦，咁呢個單位呢係真係要俾個 like 佢嘅。點解咁講呢？因為佢係專梯專戶，相對嚟講係比較有隱私性嘅。華僑城嚟講，暫時係得湖岸5、6棟先有專梯專戶個戶型啊。咁講翻呢個電梯間先，咁其實呢個電梯間呢，就係屬於自己私人使用噶啦。你可以喺度擺翻張換鞋凳，或者係擺多一個可以動嘅鞋櫃。又或者係可以擺2棵綠植喺門口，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咁我哋而家咧就睇翻個單位先，單位係170方嘅4房。咁我哋而家入門之後咧，首先咧就係睇到個工位啦。咁個工位咧係有採光窗嘅，就唔係黑廁。而且再過嚟少少，呢個位置咧，我哋可以攞嚟做工人房、保姆房，因為佢係向南嘅。如果係唔需要工人房同埋保姆房嘅情況下，亦都係可以將佢改做雜物間、儲存酒嘅地方，因為佢向南冇西曬，溫度係比較適合做藏酒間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再過去啦，睇埋我哋個飯廳呢邊嘅位置先。咁其實我哋個飯廳嘅位置咧係已經係中規中矩㗎啦。咁其實佢都係算係南北對流嘅。而家呢邊呢個係生活陽台，咁其實咧呢個生活陽台嘅話，亦都係相對嚟講係比較闊落嘅。咁其實如果係有啲街坊係中意養貓貓啊，或者係養寵物嘅話咧，我就會建議大家啦，喺呢度封咗窗之後咧，就可以搭一個貓屋或者係寵物屋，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因為我哋主陽台係比較長同埋大嘅，已經係有我哋足夠嘅晾衣區㗎啦，所以呢度我哋可以自行改造嘅。咁過嚟少少，再睇埋我哋個廚房。咁呢個廚房咧就比較方正啦，中規中矩啦，簡單咁做翻日後嘅廚房地櫃同埋吊櫃，都已經係好靚仔㗎啦。仲有就係有街坊係比較中意開放式廚房嘅，咁呢埲牆咧係可以打拆嘅。拆咗之後咧，你就延伸翻個中島出嚟嘅情況下，咁就可以唔搭配餐台，用中島做埋餐台，亦都係非常之舒服㗎啦。咁其實呢啲方案咧，我哋若一亦都有設計先可以幫到你嘅。咁我哋再過嚟少少啦，睇埋我哋嘅客廳。咁我哋嘅客廳開間咧，大概去到4米左右啊，呢個幅度非常之闊落啊。咁因為佢而家係清水樓嘅。擺梳化嘅位置任你自行選擇，可以擺喺呢邊亦都得，擺翻嗰邊都係冇問題嘅，咁就任君選擇啦。再出去少少睇埋我哋嘅主陽台，哇！我哋呢個主陽台真係超長有夠闊，而且有好多街坊係比較中意選擇封窗嘅。咁如果你封窗嘅情況下呢，你客廳個空間就會整體嚟講大咗好多。而且雖然話主陽台係望翻我哋嘅園林中心啦，其實整體嚟講望出去嘅視野亦都係比較開闊嘅。同樣啦，呢個陽台咧就係直通咗我哋另外一間嘅客房嘅。咁其實亦都係有個優勢嘅。點解咁講呢？因為陽台夠長嘅情況下，我只要喺呢邊做晾曬衣物嘅話咧，咁就好完美咁解決咗我坐喺客廳睇到晾曬衣物嘅呢個尷尬嘅小問題㗎啦。咁我哋再入去就睇埋我哋嘅休息區啦。咁我哋休息區咧，因為呢個單位係170方嘅雙主套單位。咁我哋首先咧就睇咗啱先同大家講咗嘅直通主陽台嘅
個房價先。咁其實留意望到，雖然今日陰天，其實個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充足嘅，而且呢間房亦都係比較方正嘅同埋實用。咁如果係話我哋自己有需要嘅話咧，你就可以做榻米啦，或者係做改造主人房嘅專屬衣帽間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其實呢啲設計方案嘅話咧，我就只能夠喺度俾啲意見大家。真正嘅話咧，真係要揾翻我哋要一個設計師去幫你嘅。咁我哋而家咧再睇埋第二個房間，呢個咧就係第一個主圖，但係就唔屬於主人房。咁可以嘅話，你係覺得房間夠用，或者係衛生間夠用嘅情況下，可以將呢個衛生間改做洗衣房。咁你可以搭配翻你嘅洗衣機啦，同埋烘乾機等等。而且呢邊嘅話咧，亦都係同樣係可以選擇做翻我哋嘅衣帽間，或者係多功能房，甚至乎係書房都係非常之舒服㗎啦。咁我哋最後咧，再睇埋我哋嘅主人房啦。咁我哋主人房整體嚟講咧，大概有17到18個方嘅，同樣都係我哋南向嘅。咁呢個單位170方嘅4房，只有一間房就係啱先前面睇嗰間房係向北，咁其他幾間房都係向南嘅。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優勢。咁其實啦，我哋而家呢間主人房咧，就都係存在咗主人房嘅衞生間會正對住主人房張床嘅呢個尷尬小問題。但係因為佢係清水樓交付嘅，之後整改嘅話咧，設計師係可以俾好多方案你，大家去協商，去將呢個尷尬嘅問題處理咗嘅。咁我哋最後咧就同大家總結一下呢個單位嘅情況。咁今日呢個單位就係華僑城湖岸170方嘅4房雙主套個戶型，南北對流雙陽台，仲要係專梯專戶，隱私性亦都係比較高嘅。而家業主報價就係90萬，各付各稅啊！咁其實好多街坊都疑惑乜嘢係各付各稅啊？咁我就同大家解釋一下。各付各稅嘅意思就係，即管呢個單位係未滿2年嘅情況下進行交易同埋過戶，增值稅同埋個人所得稅由業主自行承擔，咁買家只需要支付佢應該支付嘅契稅就可以啦。同樣有街坊想持續關注肇慶樓市，可以訂閱我哋頻道，一樣啦。有肇慶嘅街坊需要放租或者放售，都可以隨時揾我哋幫手㗎。今期節目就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